喺香港 TVB 嘅黃金年代，雙節劇同埋家族恩怨題材堪稱經典。嗰啲將富豪氣質演繹得淋漓盡致嘅演員們，更加用演技構建咗一個令人信服嘅商業帝國。佢哋或者威嚴如家族掌舵者，或者狡詐如商界梟雄，又或者儒雅如紳士名流。港劇裏邊咁多富豪專業戶，邊個先係真正演出咗富豪嘅貴氣、梟雄嘅狠勁、隱形富豪嘅城府？接落嚟就等我哋數一數嗰啲撐起 TVB 商戰宇宙嘅演員們，佢哋係咪演富豪，而係令人懷疑佢哋係咪真係現實裏邊比劇裏邊更加有錢？5. 溫文爾雅嘅紳士富豪岳華，代表作《珠光寶氣》《名門暗戰》。岳華飾演嘅何鋒係優雅野心家嘅典範，佢表面慈祥，實質步步為營，為咗搞冧宋世萬，哪怕俾知己鬧卻廢物，俾個仔誤會，亦都在所不惜。何鋒台詞緩慢，卻充滿壓迫感，難怪俾網友稱為用微笑殺人嘅富豪。同蔡少芬嘅老少配體示溫情，實質暗藏操控欲。即使係咁，依然冇削弱何鋒嘅個人魅力。岳華係個幾犀利嘅人，身處浮華嘅演藝圈，佢唔食煙、唔飲酒、唔賭錢、唔跳舞，甚至唔亂使錢。如果冇本錢亦就算啦，偏偏1米78嘅身高，長相靚仔，才華橫溢，斯文體貼，而且係越老越靚仔。岳華出生於上海，喺屋企裏邊7名仔女裏邊嘅長兄。因為爸爸喺上海工部局做嘢，岳華自細家境唔錯，藝術細胞早早顯現，10歲就俾北京舞蹈學院錄取。但佢個爸爸冇俾佢入學，後嚟學習長笛同埋指揮，俾上海音樂學院同埋上海戲劇學院雙雙錄取。佢選擇入讀咗上海音樂學院嘅管弦系。20歲嗰年，岳華赴香港同此前移居嘅家人團聚。多才多藝嘅佢未能夠喺內地完成學業，佢喺香港考入咗邵氏旗下嘅藝員訓練班。初入香港，岳華唔識講粵語，但天賦極佳嘅佢趕上咗邵氏嘅全盛期，拍咗唔少經典嘅國語電影，角色通身都係正氣。同佢共同出演過《珠光寶氣》嘅蔡少芬曾經評價佢講：佢真係好有風度，而且非常之敬業，同佢合作好安心。可以講佢成個人嘅優雅氣質就係渾然一體嘅。6. 潘志文，代表作《幕後玩家》《執法者們》《天地男兒》。潘志文擅長演繹低調內斂嘅隱形富豪，呢次喺熱播嘅《執法者們》裏邊再次挑戰富豪角色。早喺90年代，潘志文喺《天地男兒》裏邊就為人熟知。佢喺劇裏邊飾演富家子弟葉永基，精明能幹，厚道善良。喺幕後玩家裏邊，佢性格顧復生，沉默寡言，佢以一個輕描淡寫嘅台詞掌控全局，富豪氣派渾然天成。戲外嘅佢亦都坐擁過億身家。早喺1997年，潘志文就大方咁將自己嗰套面積超過7000尺嘅豪宅公之於眾。呢座獨立屋豪宅共有4層，一樓設有寬敞無比嘅巨型客廳同埋飯廳，客廳前後連通住花園。2樓係客房同埋潘志文嘅專屬書房，3樓就係潘志文夫婦嘅睡房。唔單止配備咗獨立浴室，仲設有桑拿房，無敵大海景，盡收眼底。不過雖然有豪宅名車，潘志文晚年佢仲係中意搭地鐵出行，相當低調。7. 劉松仁，代表作《名門望族》《華麗轉身》。劉松仁嘅富豪形象同岳華一樣儒雅，但佢多咗一份精明。《名門望族》裏邊嘅鐘卓曼出生上海舊式商人家庭，後生嘅時候國外留學，成為第一個華人律師，既有舊式社會嘅傳統思維，亦都有新式青年嘅開放先進。劉松仁完全演出咗新舊文化碰撞下嘅貴族風範。劉松仁有天生嘅貴族氣質，佢爸爸係舊上海一位銀行家，嗰陣嘅上流社會冇邊個唔係三妻四妾嘅。解放前，劉爸爸帶住大細老婆逃到香港住咗落嚟。劉松仁係原配大太太個仔，喺屋企爸爸最睇重嘅細路。劉松仁嘅媽媽雖然係大太太，但經常俾其他受寵嘅姨太太蝦，有時亦都會俾爸爸蝦，都靠劉松仁嚟出頭。1971年，劉松仁大學畢業，唔知道做乜嘢嘅佢，乾脆入咗娛樂圈。畢業於香港著名嘅天主教男子學校聖若瑟書院嘅劉松仁係難得嘅高學歷好家境，所以佢從來都冇做過茄喱啡，男主角主動揾上門。多年嚟，經典劇集一部接住一部，直到近呢幾年佢嘅身體逐漸變差，開始轉向幕後。8. 城府深沉嘅幕後操盤手秦沛。
代表作《創世紀》、《護花危情》、《九五至尊》。長佩嘅富豪角色多數帶啲偽善嘅底色。《創世紀》裏邊嘅葉孝麗表面重情重義，實質不惜犧牲兄長上位。佢善用溫和嘅語氣掩蓋算計，尤其係眯眼微笑嘅微表情，堪稱笑面虎演技教科書。長佩屋企就唔係乜嘢大富大貴之家啦，佢哋屋企係演藝世家，父母兄弟都係演員。長佩相比兩個細佬，顏值同埋身材都不如。青年時期做咗少量嘅男主，年紀上咗嚟之後，一面憨厚，實在唔係男主之選，只能夠做咗綠葉。其中大部分反面人物嘴角掛住笑，睇住和藹客氣，其實一肚得壞水。配角之中論演技，能夠同佢拗手瓜嘅，確實冇幾一個人。